好啦，呢段片咧就係講翻咧共價分子嘅化學式。咁其實化學式咧，我哋裏邊要識兩樣嘢嘅，一個叫結構式啦，另一個叫分子式。咁其實分子式係咩意思咧？分子式都係化學式一種，佢係表示咗咧呢個分子裏邊嘅原子嘅真正嘅數目。好，譬如舉個例，氯氣。氯氣咧，我哋知道就由兩個氯原子組成啦。咁佢嘅分子式咧就寫做 Cl2，但係同學留意啦，呢個2咧定係俾要寫喺下邊呢個位置嘅。另一方面結構式咧就係都係化學式一種嚟嘅。佢係咧顯示咗分子裏邊咧原子嘅連結嘅方式。譬如舉個例，氯氣裏邊咧就由一對結合電子對組成啦。咁佢嘅結構式咧，我哋就會用一條橫線嚟表示，代表佢係呢個咧係有一對結合電子對嘅。咁譬如舉多個例子，氧氣啦。咁氧氣嘅話咧，裏邊咧係由兩個氧原子組成啦。咁所以我哋分子式就會寫成 O2 啦。咁喺一個氧分子裏邊咧，兩個氧原子都會用兩對嘅結合電子對連結埋一齊。咁所以佢嘅結構式咧就會寫做O 兩條橫線 O 啦，代表呢個係有兩對結合電子對嘅意思。咁以下呢啲就係其他嘅例子啦。